大家好，我係阿 Jab 喺度咧，想分享咧有一位朋友，咁佢咧個背景咧之前係做媒體嘅，咁啊而家就冇做啦，離開咗啦。咁佢話咧收到一位讀者嘅 DM 啦，咁個情況就係佢又42歲噶啦，喺一間公司咧做咗8年，咁啊中間嘅管理層啦，做個主管制啦，人工咧算過得去嘅。佢話咧呢2年咧越做咧就越心攰啊，升又升唔上啦。想調部門亦都冇機會啦，佢對上嘅老細亦都唔好理佢啦，底下嘅團隊咧死氣沉沉啊，咁啊佢就問翻事主啦，應該咧繼續留喺度啊，定係話咧要離開嘅？咁啊，我唔知道咧有冇一啲嘅朋友都係遇緊呢一樣嘢喺間公司裏面啦，OK 嘅，穩定嘅。唔錯嘅，咁但係就越做越冇癮，越做咧就越冇嗰個動力啊！有冇咁嘅狀況？有嘅話咧，留言打個1字；冇嘅話咧，留言打個2字。咁好啦，咁啊呢位朋友咧，佢繼續講，佢又話咧，佢冇直接咧俾呢個答案，就係因為咧佢一開始咧就問錯咗個方向。咁咧走定留咧根本唔係重點，重點咧就係咧你憑啲乜嘢走，同埋咧憑啲乜嘢留嘅。咁咧，佢繼續講咧就話咧，佢以前咧離開媒體嗰陣時咧，都糾結過好耐啊呢一個問題。佢話嗰陣時咧，佢嘅狀態咧同呢個朋友差唔多啊。咁啊喺個工作裏面都做咗好耐啦，棘咗喺中間唔上唔落，想走嘅又覺得可惜，留喺度咧又覺得無聊啊。咁啊每日翻工咧就係將咧要做嘅嘢咁啊做完佢啦，剩低嘅時間咧就睇手機。咁佢都算好啦，起碼仲有時間俾佢睇手機。咁後尾啦，佢有一日咧突然諗通咗，日日咧喺度糾結要走定係留啦。其實咧只係將自己咧困咗喺咧2選1嘅死胡同裏面啊！大家會唔會都係有呢個情況啦？一係 A，一係 B， 有冇諗過有 C 咧，或者有其他嘅選項咧？咁啊，真正有意義嘅評估咧，唔係咧揀邊條路，而係咧睇一睇咧你呢份工作裏面咧能唔能夠咧俾到你一個叫增量呢個 terms 啊。咁啊咩嚟嘅咧？咁啊去呢度咧就有4點同大家去分享嘅。咁所以咧，如果你都係好掙扎緊，究竟繼續喺呢間公司啦，定係要出去睇下其他機會嘅話咧，就用呢4個做一個 benchmark 啦。咁好啦，咁佢講咧就係咧第一種叫做咧能力增量。咁咧呢份工裏面咧能唔能夠俾到你咧睇到或者學到一啲嘅新嘢啊？接唔接觸到一啲新嘅領域，或者咧會唔會學到一啲咧以前咧唔會學到嘅技能啦？咁啊，如果答案係可以嘅話，呢一份人工咧，萬一都係普通嘅環境一般嘅話咧，都值得咧繼續做啊！咁因為能力咧喺你身上裏面咧，乜嘢邊個都帶唔走噶啦。咁啊，你喺呢間公司裏面咧學到嘅本事咧，以後咧跳槽咧亦都用得着。咁但係啦，個答案係唔得喎，low喎。咁你每日咧都係重複做緊一啲瑣碎嘅事啦，眯埋眼嘅都能夠搞得掂嘅。咁呢份工咧已經唔係再養你啦，而係咧喺度咧消耗緊你啊。咁啊，事主啦，繼續講翻佢以前喺媒體咧最後1年啦，亦都係咧棘咗喺呢個情況啊。當年咧10幾年做記者啦、採訪啦、寫稿啦、跑活動啦，真係咧去到眯埋眼都食啊！咁啊，佢嘅能力咧完全冇任何新嘅進步啦，純粹只係咧攞住老本啊，重複換錢，即係舊嘅本事不斷重複去換嚟人工。咁啊，呢一種狀態咧，短時間咧係安逸嘅，但係時間一長咧，人咧係真係會廢嘅，變廢咗啊！咁咧呢度第一點啦，就係個能力嗰度就啱啦喎。我同埋都幾深刻，就係佢講到就係用緊老本啦。你自己會唔會都係不斷喺度重複又重複，係好似炒冷飯咁樣，用翻自己不嬲過往累積翻嚟識嘅嘢同埋個經驗去換而家嗰個人工啦？如果有咁嘅情況嘅話，大家真係要諗一諗啦。咁好啦，第二種咧就係咧資源增值。咁咧佢就話啦，你睇翻呢份工咧，能唔能夠幫你去認識一啲新嘅人物，打進咧一啲新嘅圈子，或者咧累積新嘅客戶、合作夥伴啦。咁有啲工作咧，雖然人工普通，但係你可以接觸到咧呢一堆產業裡面嘅重要人物嘅話咧，咁係值得繼續嘅。佢話咧喺呢個工作裡面認識嘅人咧，以後咧話唔定係你嘅客啦、合作夥伴啦，唔排除可能係你嘅金主啊。
咁啊，以前咧做媒體工作咧，以前幾年咧嘅資源增量爆標啊，咁啊每年咧都要同幾百個企業家啦、投資人啦、產業專家打交道。咁啊後尾啦，自己出嚟做顧問啦，呢啲人咧就成為咗佢核心嘅人脈庫啦。咁啊做下啦，後幾年啦呢一種咧增量明顯變慢咗啊。咁啊，該認識嘅人咧都認識得七七八八啦，新嘅朋友圈啦，好難咧再拓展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佢當時咧提醒自己啦，係時候要走人一個強烈嘅信號啊。咁所以咧，大家都係嘅，諗一諗你一啲嘅圈子啦，會唔會3年前、1年前都係呢啲有咩咧冇增長過咧？咁啊，第三個就係收入增值啊。咁呢個咧唔係純粹睇你而家攞幾多人工，而係睇你咧將來1至3年你嘅人工咧有冇上調嗰個空間。咁好多人咧而家咧攞嗰個人工咧唔錯嘅，但係未來咧幾年嘅話咧，基本上咧就到頂啦，職位咧又升唔到啦，產業又開始走下坡，連公司自己咧都撐唔住啦。咁咧喺呢種情況之下咧，你而家個人工咧就係你嘅天花板。咁啊，想評估收入增量咧，只要問自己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如果我喺咧呢個位裏面啦，要再撐多3年，咁啊薪水嘅會唔會比而家多咧？咁啊，如果咧答案咧係差唔多嘅，甚至咧可能咧變少嘅話咧，咁啊唔使懷疑啦。咁啊呢份工作嘅收入增量啦，已經到咗頂嘅。咁咧呢度咧係一個好好嘅問題啦，大家去檢視下嚟緊呢3年啦，你嘅人工會唔會都係可能多少少幾百蚊、1000幾百，定係話都會有一個唔錯嘅增長啊？咁啊最後咧就係咧可能性增量啊。咁咧呢份工作裏面咧能唔能夠幫你咧去打開全新嘅機會啊？譬如話咧你喺一個新興嘅產業裏面啦，雖然咧而家個前景睇起上嚟咧唔太明確，咁但係將來咧可能咧有好大嘅爆發空間啊！咁啊又或者嘅你喺呢間新創公司啦，雖然規模少，但係咧你有份參與好多一啲咧從來冇參與過嘅過程，咁呢一種經驗咧以後咧喺個市場裏面咧係好值錢嘅。咁可能性嘅增量咧係最難咧用數字嚟形容嘅，咁呢個咧亦都係最關鍵嘅。咁啊，因為咧佢直接決定咗咧你未來3到5年天花板嗰個高度。咁所以咧，亦都去睇一睇啦，就係咧喺你而家個工作，我哋俗稱叫 job scope 啦，會唔會有一啲嘅地方咧係你以前未涉獵過，而係有機會咧涉獵到之餘，仲要係呢一啲咧係嚟緊個市場裏面咧好需要嘅嘢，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咧一啲好重要嘅資產。咁好啦，咁啊就住呢位朋友嘅分享啦，有一啲嘅睇法嘅。嗱，首先咧就係關於能力增量嘅定義咧係變咗啊，而家咧係講保值而唔係升值嘅。咁你睇翻咧喺我哋以往舊嘅觀念啦，好多時我哋會將過去嘅經驗啦練到好極致啊，就好似你文中裏面你見到啲朋友，佢眯埋眼都識做啊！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都係一樣喺你個工作裏面啦，真係眯埋眼咧都可以 run 到啊！咁咧而咧喺而家呢個年代啦，你所謂嘅能力咧，只係重複緊一啲好熟練嘅嘢嘅話咧，咁啊大家要小心啦，因為呢啲咧都會好快被自動化工具取代啊！咁而呢種嘅能力咧，係即使有增值咧，亦都係咧好低價值嘅增值啊！咁所以咧就係而家咧評估能力嘅增量咧，就唔好淨係問咧我學到啲乜嘢，而係問咧我學到嘅嘢咧5年後仲會唔會被需要先？咁啊，如果一份工作裏面咧令到係好忙，但係咧學嘅嘢咧都係公司內部行政嘅套路啊，或者過時嘅技術嘅話啦，咁你以為咧喺度累積，其實咧就喺度咧加速折舊嘅。咁啊呢度咧令我諗起最近有一位觀眾嘅留言，佢又話咧而家喺個職場裏面咧最需要啦係學啲乜嘢嘅技能啊。咁而呢個技能嘅係可以應用喺唔同嘅行業裏面啦。咁嗰陣時咧我都同佢分享就係話，以我透過同客戶同埋一啲求職者嘅接觸啦，去 review 啦，我睇到3樣嘢嘅，包括就係嗰個表達能力啦、解決問題嘅能力啦，同埋嗰個成長型思維呢一方面嗰個能力嘅。咁所以大家都係嘅，去翻落你哋嗰度啦，就係諗一諗，即係成日話都要學嘢嘅。咁你學到嘅嘢係咪市場需要呢？咁同埋呢係咪1-2年嘅事啊？定係話呢度所講嘅5年之後嘅都會繼續係應用到呢？咁呢個呢係值得大家去再睇一睇嘅。
咁第二點咧就係中年人嘅主動選擇啦，本質上咧係一啲嘅精力管理嘅。咁如果目前嗰個工作啦就冇以上所講嘅4個真量啦，咁咧你亦都因為咧現實嘅考量咧，暫時就唔會遞信辭職嘅。咁主動選擇一啲咧唔換工作，亦都可以咧減低對工作嘅精力投入啊。咁你可以咧行一個安靜離職啦，咁個模式就係用60%嘅氣力咧，將一啲冇真量嘅工作做到合格，剩翻咧40%嘅精力同時間咧，去外面睇下會唔會有一啲嘅副業真量啦，或者學習真量啦。咁主動權咧唔一定咧喺老闆裡面嘅，亦都可以咧喺你嗰個收工時間。咁所以咧大家都係嘅，我都明白而家個大圍環境咧都唔係咁理想啦，特別係有啲中年朋友，咁喺出面更加唔容易揾工啊！咁你話係咪？哇！我都知道，我都冇呢4樣嘢啦，咁係咪要 quit 咧？又未必係嘅。咁只不過就係如果都有好多唔同嘅考量或者壓力嘅話，咁咪照做咯。但係只不過咧，就係喺你嗰個時間同埋能量管理裏面咧，做一啲嘅調整啦。咁呢度就可以大家去參考下頭先嗰個做法。咁最後咧就係咧最危險嘅唔係冇真量，而係咧溫水煮蛙嘅舒適感啦。咁你睇翻咧就係一啲冇真量嘅工作咧，最可怕嘅地方咧就唔係令到你痛苦啊，咁相反係因為咧太過舒適啊。咁每日咧準時翻工放工啦，主管唔理你啦，眯埋眼都能夠做得晒啲工作啦。咁呢種狀態咧就好似咧麻醉劑一樣，咁慢慢咧會磨掉咗你一啲嘅危機感同埋個戰鬥力。咁當公司咧突然裁員啦，或者咧去行業轉型，咁咧你先發現咧自己已經失去咗咧跳出舒適圈嘅肌肉記憶啊！舒適本身咧就係中年職場咧最大嘅隱形負資產啊！咁所以大家都係嘅，會唔會都係有頭先嗰幾個狀況咧？返工放工好穩定，主管又唔係點理你啦，眯埋眼都做到嘅話，大家小心啦！咁就完結之前啦，咁我又想用返頭先嗰位朋友，咁佢嗰個總結，咁咧大家留心啲聽啦。佢又話咧，先定咗落嚟咧，問一問自己呢4個問題先：能力有冇真量？資源有冇真量？人工有冇上調嘅空間？同埋呢份工作裏面咧，能唔能夠有一啲俾你一啲嘅新嘅可能性呢？如果4個答案有嘅話，留低；4個都冇，走。咁大家咧最頭痛咧就係一半半啦。有1、2個有，1、2個冇。咁遇到呢啲個狀況嘅話咧，就要睇一睇咧，你而家個階段咧最睇重啲乜嘢？咁如果你係最缺錢嘅，唔使講啦，收入真量最緊要。如果咧你而家咧係揾唔到人生方向嘅，可能性真量咧先係關鍵。咁無論咧最後點樣揀都好啦，千祈咧就唔好咧習慣咗懶得喐而留低啊！亦都唔好因為咧一時咧心情煩悶啦，就衝動辭職。習慣同埋煩躁咧都唔係好藉口啊！有冇真量咧先至係唯一標準啊！咁最後咧佢都講翻啲真心話。中年人咧換工作最大嘅風險咧，根本咧就唔係跳槽跳錯公司啊，而係咧你喺一個咧完全冇真量嘅位裏面咧消耗得太耐啊！咁消耗到咧最後連自己咧冇選擇冇籌碼。咁真正咧值錢嘅人咧，從來咧都唔喺同一個地方裏面咧逗留最耐嘅老員工啊！而係咧喺自己咧仲有得揀嗰陣時咧，敢於咧主動咧做出選擇嘅人。咁呢度咧就係咧呢位朋友咧分享嘅嘢嘅。嗱，咁好啦，咁大致上咧想同大家溝通嘅嘢就去到呢度啦。咁就住今日呢個題目，關於啲真量嘅嘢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諗法或者有啲咩想分享嘅話啦，咁歡迎大家可以留言一齊去交流下嘅。咁時間就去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同大家見面，拜拜。